世界起啊，而是3800揾條周福8萬筆嘅冰飄花手鐲咯，咋？我喺商場睇啱呢條手鐲好耐噶啦，總水要冰到好似雪條咁樣嘅，啲飄綠花咧要有山水畫咁嘅意境，但啲大品牌最平都要幾皮嘢，真係買唔起。起啊，你一定要用3800幫我買到呢條8萬筆嘅冰飄綠花，到時我叫晒成村人過嚟搵我買手鐲。700，唔好講咁多，700。黐線嘅咩？起晒熒光嘅冰飄綠花，望到啊都涼浸浸嘅，你得個3800啊，零頭都唔夠。冇唔猛好冇，3800好大張噶啦！你以為呢啲周福啲價實㗎？好虛㗎！呢啲周福3個字啊，佢應該得咗10倍啦！呢啲價。你去幾啲有限，啲有眼睇咩？哇，冰透㗎，透手咁滯㗎，係3800啫喎。你唔好同我結合唔到，我識嘅你識啊！我做翡翠做咗咁多年，我唔知有啲價幾錢咩？你睇下我呢度平洲玉器無料交易市場啊，入邊呢啲手鐲批發一籮籮咁批發出去㗎咋，所以咪平咯。周福都喺我哋呢度攞貨出去㗎咋。都冇理由3800買條8萬幾嘅手鐲㗎。哎呀，我唔講咁多啦，你跟住我嚟，我今日帶你睇下周福賣88000嘅冰飄綠花喺源頭市場，我到底有幾咁平？你跟住我嚟。嗱，睇清楚呢個飄綠花啦喎，起晒熒光咁，啲花咧仲要咁靈動，好似嗰啲水草咩飄嚟飄去，啷嚟啷去。嗱，再對比翻呢個周福88000嘅，係咪一模一樣先？你再睇下你個價。喂，8800係啊，佢呢個係88000喎，可以買佢10條喎。所以呢啲咪源頭市場咯，你睇下啲手鐲鋪晒喺度㗎咋，呢度仲有一條啊，你過嚟睇埋先啦。呢條咧可能佢嘅花色咧就稍微少翻啲，但係佢嘅總水都依然係咁冰咁透嘅，一啲問題都冇啊！你睇埋個價先啊。7800，係啊，我睇佢仲冰佢8000幾嗰條喎。咁啊冇咁誇張嗱，我啲專業嘅眼光睇咧就兩條，其實咧就有少少差別喺上邊嘅。好正，問你個7800斬翻佢乜嘢？急線啦！你睇下呢度有幾條手鐲，呢度幾萬條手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啲咁嘅工廠，平洲玉器街仲有差唔多30間啊！我肯定要求更高啲啦！我想要嘅咧係下邊呢個總水起光嘅，跟住上邊呢種花咧攬埋一齊咧，你諗下靚啲戴起身咧，佢就好有氣質，就好似啲山水寫墨畫咁樣，就係有咁靚噶啦。你睇你3800你揾唔揾到啊？點會揾唔到啫？我頭先講咧，你忘記晒咋？平洲玉器街好多呢啲檔口㗎，好平㗎咋呢啲手鐲。嗱，今日咧我就一定要用3800揾到最冰、最膠、最潤、飄花最靚嗰條飄花手鐲。你跟住我嚟。6300嗎？啊，這條呢？做咩啊？呢個咪叫做冰飄綠花咯！哇！你睇下，好似啲水草咁飄嚟飄去啊！呢條手鐲啊，成個山水畫咁樣啊，飄起身，靚到啊，不得了啊！你真係同我講，叫晒全村人過嚟揾我買手鐲，一定要揾啊！走，買都買幾錢？回哥，又做乜柒啊你？呢個飄花睇下幾錢？唉，又去抄我哋貨頭，我哋貨尾仲喺度咧，扮到閪咁啊！你冇講咁多啊，俾錢你就賣係噶啦，有錢啊噶嘛，你都懵嘅，15,000蚊咋？開價就開啲咁嘅水平，1500啊！我有錢，我有錢，做咩啫？睇下，哎呀，成日有錢，唔係講笑，我係想要呢個位置啫，就呢個圈。就件樹葉都唔止啦，呢啲咁靚嘅花，做隻溝仔都唔止啦。人哋啲都冇靚咁靚嘅貨啊，得你呢度有12,000俾你啦，唉，唔係煩。 2500蚊，2500蚊。
知唔得？得平啲啦，呢個靚知到時話叫晒全村個人過嚟揾我哋買手鐲啊！不得了喎，梅哥，我先係揾你嘅，我其他人我都冇揾啊！得呢個攞出嚟啊！人哋都知道你啊，你啲貨咁平啊，你呢啲手鐲一條啊賺10蚊雞，你100條淨賺10萬蚊啦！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啫？哎呀，唔講咁多啦，嗱，3800俾你，但係咧你少300蚊工費俾我。當然少300蚊工費，喂！仲想要咩手鐲？話俾阿喜知啦。